咧同你分享一個咧唔需要用腸衣做嘅健康香腸。咁我呢度有免治豬肉500克，咁我會用啲黑椒粉啦，同埋卡宴辣椒嘅，仲有少少咧 rosemary 同埋蒜頭。咁你自己咧可以中意用其他香料咧都冇問題嘅。咁整香腸咧好多時都需要腸衣啦，但係我哋唔係拿起手就會有腸衣，有時未必一定買到嘅。咁今日咧就會用一個簡單嘅方法，咁就唔需要腸衣嘅。呢個免治豬肉咧，我哋需要佢更幼細一啲，所以我哋再剁一剁佢。咁俾適量鹽、黑胡椒、卡宴辣椒啦。咁睇下你食得幾辣，你就落幾辣啦。咁我個仔係中意辣啲嘅，我會落多少少。迷迭香、蒜蓉、咁我呢度係2湯匙嘅水，咁我會加2湯匙嘅生粉，或者係粟粉都得嘅。咁呢啲生粉水咧，一路落一路猜勻佢。咁目的咧就係等嗰啲腸咧唔好咁硬。
水滾之後咧，放香腸落去，煮15至到20分鐘，煮到香腸熟咗就可以。咁呢啲香腸咧，你可以就咁食，或者煎香佢食都得。